今日返地盤食嘅早餐都算飲食均衡㗎喇。要轉車啊，個位好偏僻㗎，晨咁早就要起身，換完衫就開工，繼續批嘢。中午食飯，水樽上面全部都係水泥。中場休息，有雞同埋叉燒，仲有雞髀。食完飯可以唞一陣，要裝返隻角先會靚。上面已經裝好咗啦，裝完之後就繼續批。做好咗大概係咁嘅樣，準備收工。哇！要追車，一啲都唔輕鬆。又一工，返到屋企就打機啦。